歡迎大家收聽草草一套 podcast 啊！咁今日想講都係講戲，唔講劍道住。咁戲係想講最 hit 而家嗰套叫做《鐵拳教育》Netflix 做緊嘅。咁咧應該係8集嘅啫。咁我就睇到第5集開始。咁但係咧，因為包生可能會夾埋會講嘅，但係佢忙緊，咁我做一個今日做一個簡述，想講講先。咁呢套戲呢，點解我會趕住急簡述呢？因為香港嘅輿論或者未必有啲叫做所謂專欄好多嘢呢，都有啲人彈出嚟講，就係相反嘅方向啊。咁我首先講講鐵拳教育個大約咁啦，可能好多人睇咗啲未睇，就係講韓國嘅教育學校邊嘅畸形現象，咁就害到啲學生譬如入邊 bully 欺凌嗰啲咧自殺啦，先生又唔敢出聲啦，啲大人先生又怕晒啲細路仔啦，咁有啲好似惡霸咁嘅小霸王啦，咁呢個現象導致到韓國社會好有問題喺學校嗰度教育嗰度，咁就出咗個搞到單 case 喺戲入邊講㗎，就有個女教師係俾人吉死咗。咁就導致到個教權局會成立，咁入邊細節你留翻自己睇啦，唔咁多爆出嚟啦。咁就成立咗之後呢，呢個教權局入邊嘅即係戲嚟嘅啫，有個男先生就會入去學校入邊主導嗰啲嘢，去幫翻啲先生或者係教訓啲學生，咁就所以叫鐵拳就第一集呢，就佢打人佢揼翻佢嘅，咁呢個就幾爆笑㗎。咁啊呢個就係呢個原因，所以叫呢個名鐵拳教育，用拳頭。而家唔好講文啦，講武。咁入邊仲有啲佢啲幫手啦，有個梗係例牌嘅啦，有個好叻 I.T. 嘅可以黑客啊，做好多嘢嘅一個傻更更嘅人啦。呢個好似嗰個好似大陸戲嗰個小沈陽嗰啲咁嘅嗰個樣嘅，咁啊成日都好怕事，其實佢好叻嘅，咁啊一定要啲咁嘅人嘅。另外仲有一個女教師咧，係佢嘅下屬嚟嘅，一個幾好有正義感，但好歇斯底里，好 short 嘅。有啲人朋友熟韓國人嘅就話咧，韓國啲人係咁 short 㗎，咁呢即係佢哋好爆啊啲性格啊。係個好爆嘅，咁呢個係一個好睇落去嘅。但我唔係想講個劇情，唔係講啲嘢，我係想反轉嚟講。而家香港人話呢套戲驚佢教壞人，教壞咩呢？唔可以再體罰啦，唔可以咁樣打學生啦，就唔可以斯巴達式教育啦，要講理由啦。佢話呢套戲呢，可能係一個唔好嘅影響教材呢。先生會體罰學校，而家已經我哋文明社會啦，進步咗。但我想講呢套戲嚟嘅，大哥。呢套漫畫改編而成嘅，而家唔係現實。但係點解大家睇得咁過癮呢？因為大家都知道教育界出咗事嘅，咁呢啲嘢已經係好難去解決，不如睇到佢入邊滿足下啦，去發泄下啦，係咪？足之可以揼周你班學生啊！呢班惡霸嚟嘅，咁你套戲入邊做出嚟啦。嗰個先生嗰入去嗰個教權嗰個教官咧就好打得嘅，咁啊呢度打得我就講翻樣嘢啦。而家就話唔打學生唔成啊！大佬戲係一個做出嚟係以暴易暴啊嘛。其實最撚尾底層嘅嗰啲咁嘅壞學生，佢都係驚㗎，佢都係學生嚟啫。如果你惡佢嘅勢力出現咧，佢就縮㗎啦。咁呢樣嘢講翻我哋細個咧，我諗都1970幾年嗰陣時啊，啲學校香港啲訓導主任都幾惡㗎。如果訓導主任唔惡咧，班馬騮就反轉㗎啦。咁你讀嗰啲學校好中意打交，成日都發生㗎啦。但係而家香港啲人好乖㗎，打交都少晒。我哋以前成日都打㗎，打到真係，所以就係贏咗咯。而家唔興打交啦，但係其實嗰陣人性本惡，點會唔打？就打得嚟都冇乜記仇㗎，又唔會 call 馬㗎，又唔會黑社會冇㗎。咁但係訓導主任嚟到就禁止你哋打交㗎。但係佢竟然間佢唔係以暴易暴，佢都係一個幾用暴嘅方向嚟嘅。點解？黑帶空手道黑帶高段嚟到你哋再打啦，你就問我拳頭先，都咁講，但係佢冇打我哋。咁但係調翻轉啲學生僆仔嗰時僆仔嚟嘅，中學生就驚啦！哇，先生好夠打得，咁呢個就係以一個高姿態身份去克制你班馬騮。咁呢個其實以前成日發生嘅。點解你咁驚個訓導主任啊？因為佢好打得，佢好抽得，佢好大隻。嗱，人係欺善爆嘅，呢個強嘅，佢哋唔敢計佢啦。但係先生好文弱嗰啲咧，好即係有啲先生係比較文弱書生噶嘛，嗰啲女先生嗰啲又好姐姐仔咁啦。嗱，啲學生蝦佢啦，冇話咩暴力係整蠱你啊，放啲嘢去陰你啊，就喺張凳度貼啲紙喺你背脊。嗱，呢啲成日都做，所以呢套戲就係其實翻去講呢樣嘢，係咪學校可以
學生最撚尾所謂壞嘅壞嘅都係驚嘅啫，佢哋就係一樣嘢啲驚。第二樣嘢講啦，呢度有講啦，有個節奏相當之好。靠山嗱，呢個唔係淨係香港啊，呢個大陸啊、韓國啊、日本都有發生啊。靠山係咩啊？靠山就係將教育制度崩壞嘅源頭啦。其實人類往往好依靠靠山嘅，靠山就係説明嘅人根本有用靠山嘅人唔依制度。大陸係點講咧？我阿爸係李剛，咪靠山咯。我識邊個有咩事？街頭打鬥都要鬥拉大佬，我係靠邊個？其實呢種嘢係一個無分世界嘅啲人性嚟嘅，人性嘅弱點。套戲入邊就講呢樣嘢啦。靠山其中一個，佢阿爸係議員，佢係翻學校作威作福，去蝦人哋啲比較弱啲嘅細路仔。咁呢個就係源頭嚟自靠山。其實最撚尾反轉啦，根本就冇家教。呢個人個老豆咧作威作福，個仔睇上眼，佢照樣作威作福。其實呢個制度所謂靠山就係嚟自因為上面嗰個歪咗樓，下邊嗰度係歪嘅啦。咁所以睇到套戲唔係講話咩制度，又講呢樣嘢。同埋講而家佢仲有幾集都係講學校啲制度，其實香港都出現有，不過呢套戲更加誇張啲啦。佢有一句對白好好啊，當啲大人都怕僆仔啊，咁呢個世界係完蛋㗎啦，玩完㗎啦。其實香港而家就係好多學生係惡過先生㗎，同埋嗰啲校長咧亦都係怕學生，同埋怕學生後邊嗰個家長。咁呢套戲都講埋啦，有啲家長真係好誇張啊，其實一啲都唔出奇㗎。好似呢套戲入邊嗰集咧係真人真事嚟㗎。嗰個女先生俾啲家長搞到精神分裂，真係想自殺死咁滯。咁啊成日都咁香港係咩情況咧？嗰啲咁所謂家長會啊，先生要去跟㗎嘛。咁家長會有個嗱呢個係社交媒體出現咗個後遺症啦，有個 WhatsApp 組群啊嘛，入邊不停有啲嘢出嚟，咁你個先生唔頭揾難啦，要改卷又應酬你班家長，咁家長個癲嘅咧就到佢入邊一樣啦。喂，點解你同我女咁講嘢啊？有冇同你解釋？咁你就只有公真係見到嗰啲驚，嗰個女教師係見到個 WhatsApp 都驚，見到個手機都驚。嗱呢樣嘢係香港，我諗同樣有發生啊，不過冇人會講出嚟，因為啲校長係唔想講噶。而間學校咧係唔係學校嚟㗎？係一個好似機構做 sales 嘅，校長就係一個sales 嘅頭，龍頭啊柴頭，教師就係 sales。你唔好得罪班客，班客係咩啊？班客就係家長同學生，學生係最前線嗰個，後邊就有個金主，金主係家長。嗱咁樣嘅態度，你睇到，咁啊唔係教育嚟嘅，不知所謂。以前嘅教育就係家長好尊重嗰啲先生，好尊敬校長。我細個記得啊，我哋屋企見校長嘅老豆捉到好正嘅，係見一個人物嘅要啊。而家我諗着短褲嚟見你啦，已經係家長唔爆粗已經算好啦。咁呢個係而家嘅狀態。以前嗱呢樣嘢尊敬師長係唔係嚟自細路仔㗎？係嚟自大人。大人都唔尊敬師長啊，咁你唔好指個細會尊敬師長，見到你會叫你啦。就問題就嚟自大人，所以套戲都有呢個位置講呢樣嘢。講係大人嘅問題，咁呢啲所謂怪獸家長，大家都香港都睇唔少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啦。咁啊，仲有一集咧講過呢集都幾得意啊！以前香港都有啦。有時曾經有段時間，一個男人如果搭 lift 入邊有個女仔，你都唔好入去啦。記唔記得嗰段日子啊？可能有啲遲嚟香港啲人唔知啊。喂，個女仔入去咩？搲爛件衫，冇閉路電視嘅，咁你死啦！水洗都唔清啊！出嚟嗌非禮，你就真係俾佢屈死。佢入邊我好㗎，同你咯，你俾幾百蚊我咪唔嗌咯。你焗住㗎，但係而家好咗，即係有閉路電視啦，就冇呢樣嘢。咁你啲友唔敢咁放肆。其實呢套戲同樣呢樣嘢，個先生失策，叫咗個女學生去同佢講點解你咁樣，即係訓導啦。咁女學生好興。但係訓導都冇閉路電視，冇嘢影㗎嘛。出到嚟佢就搲開件衫，話個先生非禮我。嗱，水手都唔清啊，犯呢個錯誤。所以話先生一定要，如果見呢啲女學生咧，你一定要揾個另外個先生，有個女先生喺隔離睇住，咁你就會安全。其實呢個保障你，但係其實呢樣嘢好可悲㗎。點解呢個女生可以去到咁嘅情況咧？咁但係呢個係人性嘅惡嚟㗎嘛，呢個唔可以抹殺。所以穩陣嘅咧，就係你一定要係。有個女先生睇住，等於醫生啫嘛。如果醫生你個男病，醫生醫個女病人，你入邊個房得你兩個嘅。如果女病人發爛渣有啲咩事嘅，啊咁你麻煩啦。除非你真係教個閉路電視影住你，保障你。啊，即係呢個就係有保障同冇保障之間啦。等於你帶團去旅行社，上一輩啲大哥要叫你噶嘛，客人啲女客人嚟你個房間，你個房門千祈唔好閂，要鎖住佢開嘅，即係話你係光明正大。如果你閂呢道門，有咩事死無對證啦。
嗱，呢個就係等於嗰陣時嗰啲跑江湖嗰啲教落，而家呢套戲都講呢樣嘢。咁呢個女仔就屈個先生啦，搞到個先生係自殺死啦。咁啊，同埋欺凌其他人。咁入面一樣嘢好經典就係話咧，個手機嗰個社交媒體咧，其實係一個罪惡嘅資源頭嚟㗎。個女仔一句好經典㗎，啲先生鬧佢咩都好，想快樂，佢個手機對住你，喂，影緊你㗎，你仲有冇咧？先生都謝咗，冇得喐，你唔可以鬧佢。所以後尾呢個先生係對佢體罰打手板，其實呢啲濕碎啦，揾架車打手板呢啲濕碎。其實如果社會有個回應就係話，唉，呢啲體罰唔啱啊，過時乜嘛，不如你睇下套戲係想講乜嘢啊？佢唔係講呢啲體罰，佢係講入邊呢啲細路仔係應該罰㗎。係咪去到體罰打下手板呢啲？我諗無傷大雅㗎。咁但係呢個其實係侮辱自尊嘅嘢嚟㗎，唔係侮辱緊佢個肉體嘅傷害。咁但係點解個社會要翻去挖翻啲舊嘢嚟跟呢？其實根本而家係失咗方向，同埋加埋手機入學校之後，社交媒體帶翻嚟嘅後遺症。所以有人而家提出外國呢啲細路仔唔俾用社交媒體啦，唔知16歲以下嘅人俾用啦。呢個係一個第一個步驟，香港未跟到啦，定係香港而家冇人會做呢啲嘢㗎，冇人理呢啲嘅。第二個係咪學校或者中學手機唔俾入去咧？落堂先攞得翻咧？嗱，呢個好重要嘅，起碼減低咗佢拎住部機，因為啲細路仔佢哋唔大唔細，佢哋得到權力，權力係嚟自咩？網上加持。佢如果做到一啲嘢好出位嘅，或者佢生得好靚嘅，好多人 follow 佢嘅，自然佢嘅 IG 或者係就好多人睇咧，佢就成為一種權力㗎啦。當佢對個 IG 去講你唔着嘅時候咧，係全個反轉嘅。譬如佢影間餐廳，哇！呢間餐廳壽司啊係屎咁臭啊，咁呢間餐廳玩完㗎啦。因為佢多粉絲多 follow 啊嘛。咁但係佢如果係真心話佢唔好食嘅，最於真心嘅咧都仲可以接受。但係如果出於係誣蔑你嘅咧，咁你係認真麻煩啦。呢個同樣都係誣蔑餐廳、誣蔑個人、誣蔑教師、誣蔑個團體，乜嘢得㗎？死無對證。咁係咪你要拍翻佢啊？所以而家你見啦，街上任何發生嘅糾紛啊、是非乜到咧，啲人唔係拎個手出嚟幫你，唔係拎個手出嚟隔你，唔係拎個拳頭出嚟幫你，係拎個手機出嚟影。個手機仲犀利過把劍、把刀武器，所以呢個係問題。而家係講學校啦，學校係咪需要咁樣咧？所以應該係第一件事，嗰個手機要撳，同埋社交媒體佢哋嗰種 group 入面嘅欺凌，成班人喺度講某個人嘅呢啲嘢，要真係要教師而家嚟新，以前冇呢啲嘢嘅，而家係新㗎啦，所以話點應對啦？所以呢個而家應對翻嗰啲反對呢套戲嘅方向嘅人，要自己加深去一層諗緊乜嘢？呢套戲唔係提醒話要去體罰學生啊，係提醒成個社會，包括教育界，你哋做緊乜啊？社會人嘅方向取向乜啊？有一件事你要尊敬翻先生先。第二，學生係有問題㗎，學生問題嚟自咩啊？屋企家長都有問題㗎。咁呢樣嘢糾纏不清啦，都大件事。咁同埋我大膽啲講一句啦，學校啲校長啊，香港嘅校長好多都有問題㗎，好多都係用呢個字好啦，返學可能 OK 嘅，但係入邊嘅私下嘅生活嘅師德，咁佢係咩人咧？我諗同我哋上一幾代嘅人嘅校長係兩樣嘢啦。上幾代啲男女校長係好有禮貌，講嘢好斯文嘅。我諗而家呢一代啲校長，夜晚放工唔同你打麻雀，同你去卡拉 OK， 同我哋唔好講到有啲聽到翻嚟嘅，又對啲靚女生特別好啊，對啲靚先生特別好啊，呢啲唔好講啦。咁呢個其實唔怪得佢哋㗎，其實人性嚟㗎，人性嘅醜惡嘢出晒嚟。咁但係就係一樣嘢啦，你點樣去揀校長？香港而家係升上去啫嘛，但係以前啲校長好講理念㗎。咁我諗呢個就係唔係1+1等於2嘅嘢啦，好多嘢要大家去認真研究。咁呢套戲咧就好精彩嘅，呢套睇落去咧你就睇得好過癮。一來兩種人過癮，一種咧就係真係俾人成日鵪鶉咁焗住嗰啲先生睇完就係爽，真係大聲叫爽啊！揼你班衰仔，因為真實唔可以發生啊嘛，呢套戲發生咗啦。第二個爽嘅就係咧一啲教育界嘅即係有心教育嘅人士睇到啲嘴惡醜臉啊，嗰啲校長啊。嗰啲家長啊，啲嘴面全部出嚟，嗰啲小怪獸嗰啲，咁所以呢度鐵拳教學啦，一出相當之爆啊！咁呢個其實呢套戲日本絕對都有，日本不過可能冇韓國咁爆嘅火爆，但係一樣啊！你哋喺學校，先生個先生講書，後邊班友，哇粉掟到啲嘢亂晒龍，又蝦先生乜都齊，因為點解？你唔敢喐佢啊嘛。
當學生惡晒，所以呢個對白啊嘛，大人驚細路，校長又驚家長，咁呢個學校嘥氣啦，係玩完啦，教咩鬼嘢肉啊？咁學校教育係其實應該翻嚟，而家冇問題啊。其實係應該係唔係禮義廉恥啊？禮義廉恥係做人嘅啫，係德智體群美嘅。咁某啲地方咧，德智體群嗱美係冇咗㗎，冇美術堂，冇美勞課，冇音樂，咁個人係會點咧？體育係睇啫，可能得。體育一定係攞金牌攞獎，呢個又係錯。體育係培養佢身體同培養佢輸嘅，佢接受輸嘅現實。但係而家你喺香港社會，一有兩嘢就幾時去比賽攞牌啊？啲學校要貼金啊嘛，嗱就違反咗體育嗰個。我上一集已經講咗啦，德同埋智啊唔使講啦，智係即係訓練你有冇智慧去分析一啲嘢啫。而家課外書都唔睇嘅，智乜鬼啊？德就係道德，家長都冇道德，細路仔有冇道德咧？群體生活，而家調翻轉，bully人哋去蝦人哋，呢個係群。其實呢樣蝦人嘅嘢，咁自古都有㗎啦，以前都有㗎啦。啲人係咁得意，中意揾個弱嘅嚟蝦下，咁好過癮啊！動物嘅有呢樣本能，但係呢樣嘢係 under 教育嘅管約束佢哋嘅。當你個約束嗰條繩全部鬆綁嘅咧，講人權鬆綁嘅咧，呢個就大件事啦。所以話有啲嘢都要 under 約束嘅。咁當然有啲過分嘅約束，先生係出事啦。譬如斯巴達教育呢個係而家唔許可㗎啦，即係你唔可以再喝佢哋鬧佢哋。但唔係喎，上一集講嘅某教練一樣係斯巴達式喎，鬧到你好似軍訓咁，鬧到你唔係人，鬧到你幾乎你冇乜自尊㗎啦，你去做慰安婦啦，你咁樣鬧得出。咁呢個咩？呢個咪斯巴達咯，鬧到你冇晒尊嚴，唔知你做咧最好嘅嘢啊嘛。但係點解佢容許喺教育界可以撈咁耐咧？同埋喺體育界嗱。係咪雙重標準啊？定係乜嘢啊？係咪佢有靠山啊？嗱，出嚟啦！呢套戲都帶俾大家好多心思嘅地方。今日我簡述啫，我留翻全個詳細啲嘅啦。交俾編劇嗰度包生去再講講就好玩啦。歡迎大家收聽啊！希望大家揾多啲人 like 我個 Patreon 啦，同埋如果係供養下我哋嘅 Patreon，因為我哋仲要供養下邊啲整片啊嗰啲㗎，嗰啲仲有啲兄弟Gary 其他兄弟幫手做嘢㗎。咁就希望大家支持，如果唔係咧就做唔到咁多嘢，因為而家都係定個禮拜會出片㗎啦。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如果唔係就失咗個動力㗎啦。好，今日講係咁多先，呢個係一個鐵拳教育嘅簡介嚟嘅。好，拜拜。